補習社會有嘅幾種老師。第一，講經大師。記住出到考試嘅時候咧，唔好太貪心啊！怕錯才是錯，要勇敢地錯。第二，幽默大師。你真係唔聽書㗎喎，明道撐你落海，明道支持你唔住啊！第三，嚴謹大師。唔教 Chris 過嚟上堂，咩事啊？上堂打機都 IG， 冇嘢啊？第四 ，overrun 大師。明呢兩三項之後，你就明點解我哋教得出咧 Paper 3係全港最高分 No. 1嗰個同學㗎啦。顯示咧，我哋打開咧唔使呢個鐘，我哋繼續睇下 show 落去。我哋仲爭最後4個 point，咁繼續啦。陣間啲客咁講咧，就嘅 OK，我哋唔使呢個鐘，繼續 overrun 啊。第五，人生道理大師。我有一句説話咁樣講：但願你們都能夠活在當下，懷着純真和勇氣，面對每一個陰晴不定嘅明天。第六，温柔慈父。都係唔識計。而家呢個問題咧，我做一次俾你睇先。如果我哋將啲咖啡向前推嘅，會發生咩事啊？ OK，咁你可以再試下先喎。我報 Billy 咧，因為全部同學都報 Billy 啦，仲有 Paper 1、2、3咧，真係可以幫我解決好多嘅疑難啦。特別 Paper 3真係非常之掂啊！我背 ND 係嗰陣時會計真係幫我清到個 concept，我記得嗰陣時2個鐘變咗補全日，真係好有心。BFS 只信 ND 啊 Billy 同 Andy Young 將會喺明道開補習班，想考高分啲就快啲去啦！